嗰度係貨價咧，對翻係同一個 model number，原來係3190喎，係即係200蚊有找，咁啊真係非常之平。大家睇下幾多人啊裏邊，反而其他嘅 Outlet 鋪頭就冇咁多人。佢哋而家仲有一個減價咧，係折完之後仲有25% off。買完嗰帳之後出返嚟，大家咧就見到有一間都有一定人氣嘅手信鋪頭啊。咁可以介紹下啦，佢呢一間鋪頭咧，其實咧就會有做一啲布丁啦、布甸啦，同埋炸嘅咖喱包。咁都頭先見到有人幫襯嘅，咁不過因為啱食飽咧，我就應該唔會幫襯啦。有興趣嘅觀眾可以自己過嚟試一試。唔係喺全日本有贏過獎嘅手信嘅獎項。見到大概就400幾yen一個。行前啲咧就會有啲鋪頭賣下啲農作物啦，譬如呢一間嘅農作物為主咯。另外都有一啲精品店。竟然有間 Snoopy 嘅鋪頭喎，係咪 cafe 嚟㗎？好似係 cafe 喎。哦，原來都會有賣下小食啦，同埋一啲嘅紀念品嘅。咁當然唔少得遊客生意嘅手信啦，要冷凍嘅。咁另外都有一啲 Snoopy 嘅紀念品周邊啦，估唔到呢度都會有。點解無端端輕井澤會有呢？有冇人可以下邊留言解答到俾我聽啊？咁啊，由呢一個輕井澤老街啦，行翻去輕井澤嘅 JR 站咧，都好方便嘅啫。其實係一條大道，你沿住頭先我哋食呢個蕎麥麵嗰間鋪頭咧，其實行到過嚟咧，有條大路咧，一路向南行咧，就可以翻到去輕井澤 JR 站嗰邊噶啦。我哋而家行緊呢一條咧，其實係一條大街嚟嘅，不過兩側嘅鋪頭咧，10間咧有10間咧都係閂咗門嘅，有啲甚至係睇落似倒閉添。咁所以咧睇怕咧佢哋嘅經濟咧喺冬天真係唔係好掂啊，因為譬如我哋頭先睇過嘅 Snoopy 嘅嗰間 cafe 啦，咁其實咧嗰間精品店樓上嗰間 cafe 咧係12月去到3月係關閉嘅，3月先開翻嘅，3月中定3月頭先開翻。咁所以大家可以想像到咧嗰個季節咧，冬季呢個季節去到春季咧，輕井澤都會比較少遊客，所以好多鋪頭咧都係冇開門嘅。輕井澤嘅天氣咧，真係有少少估理唔到啊！今朝咧就比較陰天啦，仲落雨添。而家咧竟然萬里無雲啦，非常之好天氣啊！不過而家都已經接近4點啦，太陽開始落緊山噶啦。咁我哋咧就抓緊時間啦，咁啊去咗酒店 check in 之後咧，就行 Outlet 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酒店房啦，咁啊睇睇咩樣啦。咁今次咧就 book 咗間係Forest View 嘅 Twin Room 嘅。揾個燈仔先。OK， 咁我哋頭先擺低嘅行李已經送到啦。入咗嚟之後會有個櫃啦，跟住咧就見到有張 sofa， 其實係一張 sofa 床嚟嘅，仲有部空氣嘅淨化機、洗身機啦。咁然後咧就係我哋呢個 twin bed 啦。咁間房都算大間啦，有部細嘅電視機。咁啊睇下個景觀先，應該係望。其實冇咩景，因為地面呢一層咁都叫做望到少少樹啦，望到個開揚景啦。好，咁睇完房啊，裝下個廁所啦。廁所門口呢度咧就有個衣櫃啦，冇乜特別啦，一個衣櫃。咁然後就睇睇廁所啦。好，咁啊正常 size 嘅廁所啦 ，OK 啦，以4星級酒店嘅標準嚟講。咁最特別呢間酒店係有溫泉浸嘅，咁啊行到好攰咧就可以浸一浸。打開櫥櫃咧就見到隱藏咗一個雪櫃啦，咁裏邊都有一啲嘅飲品，咁當然都係要收費啦。
免費嘅飲品就會擺咗喺台面嘅係幾支嘅蒸餾水。隔離個櫃桶拉開咧，就會見到浴袍啦，方便大家咧着去咧浸溫泉用嘅。咁當然就唔少得一啲夾萬啦，同埋一啲備用嘅杯咯。咁咧，我哋都需要咧係打個電話去餐廳嘅，因為咧我哋呢個房價咧係1400蚊左右啦，就包咗早餐嘅，係啦，包咗早餐嘅。咁所以咧係要喺我哋住喺東㗎嘛 East 嘅話咧，要揀一間食早餐。咁綠色克拉佐呢一間咧就係包咗嘅，咁你就打電話去預約，6點半食到10點半。睇翻呢一張字咧，就見到咧可以揀嘅早餐嘅，咁係主要咧都係美式 A 啦、美式 B 啦，同埋日式 A、日式 B 咁樣咯。而家鐘數咧就大概4:09、4:50左右啦。咁啊見到咧天已經開始黑㗎啦。周圍咧都唔係太多遊客嘅啫，呢個歐力咧價錢睇落咧都唔係減太多，通常都係20% off、30% off 左右，所以都解釋到點解冇乜遊客過嚟咯。咁通常喺度行嘅咧都會係一啲喺度住嘅酒店嘅住客居多啦，因為始終而家12月就唔會係一啲減價嘅季節。咁見到呢間哥倫比亞咧就話 up to 50% off， 唔知真定假啦。咁應該相信咧都係指定產品啦。呢啲嘢啱唔啱用咧？好似係行山系列就50% off，啱唔啱用就見仁見智啦。驟眼睇落呢啲嘢都唔係特別平啦。譬如呢啲防水嘅雪鞋咧，都要過萬 yen 啦，10780。唔知道仲有幾多折啦。咁了解過之後咧，呢啲紅色嘅價錢牌應該就已經係減咗價㗎啦。咁所以即係都要10,560 yen，你計翻可能都要差不多600蚊港幣先買到呢對鞋啦。一對黑色防水嘅鞋啦，哥倫比亞嘅。咁其實我之前都買咗一對啦，呢一對咧喺亞馬遜買啦，500蚊有找啊，仲送埋嚟香港免運費。咁最重要係有碼，咁你呢一對咧就未必有碼啦。佢呢個本身係7號鞋嚟嘅，係。咁如果係隻腳比較大嘅朋友咧，可能喺日本都比較難買到鞋嘅，都比較多香港人喺呢個歐萊度行啦。咁另外都有啲日本客嘅，咁但係人數真係唔算多咯。呢度咧就寫話係 special price 啦，咁我哋睇一睇。咁啊見到呢一件嘅衞衣啦，總算叫價錢平翻啲啦。折完之後咧係3000 yen 3190。我睇一睇一啲長褲咯，都係3190，係啦，即係計翻咧大概咧就200蚊有找。咁另外咧見到呢個位置咧有一啲鞋咧都算平嘅，係啦，Asics 呢個牌子 Asics，咁啊4400 yen 一對咯，即係計翻咧都係200零蚊左右。咁呢一個價錢咧就算平嘅，我都係貨價咧對翻係同一個 model number， 原來係3190喎，係啦，即係200蚊有找，咁啊真係非常之平。咁不過要揾翻你自己 size 咯。咁睇過啲鞋嘅 size 咧，最大應該係左上角29啊，係啦，呢度，即係英國10號半咯。咁啊唔係太大 size 嘅，我就唔啱着啦，至少。另外後邊貨架都會有一啲斷碼鞋、大碼鞋啦。咁我呢度即係睇到一啲疑似應該啱我 size 嘅。有都比較多賣衫嘅牌子啊 ，Vans 啊、馬拉松嗰啲咯 ，New Balance 啊，同埋馬拉松嘅 New Balance。另外呢一邊咧都係賣衫為主。跟住另外仲見到呢邊咧有一間 LEGO 鋪頭。而家日本好多 Outlet 都有 LEGO 鋪頭，咁當然就貴好多咯，貴過香港好多啦，至少。我哋咧就係行咗好細嘅區域嘅啫，咁而家前面咧就係一個湖咯，就人造湖咯，咁就俾呢一個 Outlet 包圍住㗎，係啦，咁我哋就仲未行啦，圍住呢個湖嘅 Outlet 部分㗎。喺湖中心仲有啲聖誕裝飾啊。呢一邊咧會仲見到其他嘅奢侈品牌啦，另外就好似後邊見到Gucci 嗰啲咁樣啦。仲有頭先啱經過嘅 Prada 啦，唯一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就係呢個 Outlet 真係好大啊！你冇翻3個鐘咧，都真係行唔晒㗎。咁頭先入個 diver 裝過啦，咁因為咧佢鋪頭裏邊咧就
嚴禁攝影啊，所以就唔方便影俾大家睇。咁反而 Godiva 咧係減得最多，見到好多禮盒咧都係做緊半價或者係60% off 嘅。咁當然係個期短少少啦，大概係1月中、2月中，即係個零2個月期。咁不過如果係自己食或者聖誕節有朋友嚟上嚟屋企嘅話，要擺啲小食零食喺台面嘅話咧，呢個都可以考慮下。我哋而家行到一間賣美國嘢嘅鋪頭啊，來佬嘢嘅鋪頭。咁啊，好諷刺地咧，呢間鋪頭咧有一啲 Walkers 嘅曲奇餅啦，價錢咧仲平過香港。譬如呢一個451 yen，即係20零蚊港幣就已經有呢一盒 Walkers 手指。感覺上咧好似仲平過香港喎，真係好奇怪。仲要日本係打稅嘅喎。呢一間鋪頭叫 Plaza Outlet 啦，咁啊專賣都係美國嘢咯。咁啊有啲細路仔嘢啊，亦都有一啲嘅零食啦，全部都係美國貨或者個歐洲貨咯。咁啊有興趣嘅觀眾可以過嚟睇睇咯。如果要講到咧成個 Outlet 最旺場嘅鋪頭咧，一定要數 Coach 啦。大家睇下幾多人啊裏邊。反而其他嘅 Outlet 鋪頭就冇咁多人。佢哋而家仲有一個減價咧，係折完之後仲有25% off。好，咁我哋就過到嚟啦。咁呢一邊咧就係 New West 啊。咁頭先睇翻網上資料咧，你真係咧要上網揾翻你想要嘅牌子啦，先至可以容易啲揾到間鋪頭啊。設計上比較舊少少，唔係好方便啦。咁上咗網站揾到想睇嘅鋪頭啦，譬如我哋頭先見到有咩迪士尼啊，咩 LC。嗰個煲嘅牌子咧，原來都係喺 New West 呢一邊，咁所以就決定過嚟睇睇啦。已經辛苦咧，就坐 lift 上到樓上啦。咁講真啦 ，New West Wing 呢一邊咧就有2樓嘅部分啦，但係你唔特登過嚟揾咧，真係唔好揾到。咁你見到咧，成層樓啊，好似係冇乜客咯，真係。我哋而家咧，足之嚟到 NW 22號鋪23嗰邊啦，咁啊見到有 Disney 嘅鋪啦，同埋離遠咧就見到 LC 個牌子。入到嚟見到 Disney 啦，真係呢間鋪好細。咁啊，部分產品就50% off 啦，另外一啲咧就30%、20% off 咁樣咯。咁啊，見到有個合味道杯麵聯成唐老鴨。咁見到而家就減價啦，咁但係我哋睇翻個期咧，原來咧係1月22號到期啦。咁個期咧剩翻1個月咧都比較難食到15個杯麵啦，雖然係迷你裝啦，咁啊，所以都唔係好適合啦。咁其他嘅產品咧就唔係特別平咯，款式都唔係好多，咁所以咧即係得閒經過咪可以睇睇咯，但係你必須要特登行過嚟睇啦。呢一啲咧就冇特價嘅，完全冇折扣嘅，係啦，寫住完全冇折扣嘅。咁可能因為熱賣啲嘅產品啦。咁但係坦白講啦，真係比較難砌夠5000yen退稅。咁所以咧，我都有興趣嘅貨品都放翻低啦。既然都砌唔夠免稅嘅話。咁呢個 LC 煲咧，呢個牌子咧，我哋睇過啦，就冇乜特別減價，主要咧都係得7折左右，係啦，7折嘅啫，唔係話減太多。好，跟住入去睇一睇呢間鋪頭，咁啊曾經咧都幫襯過名古屋其他分店嘅，咁但係咧有270年歷史嘅呢間嘢，專係賣一啲傳統嘅器具啦，譬如一啲係美龍燒啊，或者係一啲箭啊鍋咁樣咯。咁不過價錢方面咧，唔算話特別貴，咁但係問題，譬如呢啲盤啦，而家喺度賣990 yen，咁我屋企人就話咧，佢哋喺名古屋嗰間分店買咧1000 yen 嘅，咁但係一個木盤嚟，咁呢度就係純粹係膠啊，加工咗嘅膠盤，咁啊可以適合擺唔同細碟嘅食物啦，日式食材方面有好多方面咧都係細碟細碟咁樣上嘅，咁呢啲碗仔就啱晒啦。呢度有一啲咧就特別減咗價嘅，咁不過可能因為本身有瑕疵嘅，所以因為咁就減咗少少。呢一邊就有唔同款嘅美龍燒嘅碟啦，咁雖然都唔係話貴價嘅陶瓷，咁但係有時都會遇上減價啦。經過行開呢個 Outlet 嘅都可以考慮一下嘅。輕井澤站附近咧會有一橛咧，一部分係劃咗做餐廳嘅，
咁啊叫做味之街，係啦，味之街。咁呢度咧就有好幾間餐廳都唔錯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咧應該會試下食吉列豬扒，有間叫做明治亭嘅吉列豬扒。呢一條街嘅餐廳咧，全部都係收10點鐘嘅。咁大家睇睇時間啦，歐力就收7點，咁但係呢條街咧就收夜晚10點鐘嘅，方便大家行完血拼完之後咧都可以過嚟買嘢食嘅。不過咧呢度一啲餐廳咧建議都係大家唔好盡信網絡上面嘅消息啦，即係譬如好似我而家呢一段片咁樣啦。咁最好咧都係咧親身嚟到咧睇一睇時間先，即係譬如呢間明治亭咁，我上網睇過咧，佢話係收夜晚10點鐘㗎。咁即場問職員咧，佢哋話原來係收8點鐘。咁呢一間鋪頭有咩特別咧？呢一間咧明治亭咧係長野縣先至有㗎，所以咧你唔過嚟長野縣係食唔到嘅。咁佢係用翻日本豬肉整㗎啦，當然。咁啊睇下個餐牌啦，係信州嘅靈物嚟嘅。我應該會嗌一款最平1590嗰隻啦。咁睇翻頭先出面英文餐牌咧，就係普通嘅日本嚟嘅豬肉嘅瞓著香嘅。咁呢一款咧1660我都會嗌嘅。咁佢就話係用 fillet 整嘅英文。而家大家見到呢一款醬汁咧，佢哋聲稱咧係佢哋嘅秘製醬汁嚟㗎。咁啊一陣間食豬扒嘅時候就真係要私心啲啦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嘅嘢食就送到啦，大約等咗15分鐘左右啦。而家大家見到呢一款咧就普通1590嗰款嘅醬汁豬扒飯。咁另外咧，仲有一碗咧就係落咗 fillet 整嘅。咁我哋可以試下兩款有咩分別。哇，堆到成座山咁高啊！咁但係大約睇到個分別咧，就係 fillet 咧係冇切開成片咁過。咁至於普通豬扒咧，就頭先我哋睇到咧係切開咗一塊塊嘅。好，咁而家首先試一試呢一個普通豬嘅部分先啦。咁係用咗日本豬整嘅吉列豬扒啦，咁但係落咗醬汁去整嘅。咁睇下落嗰醬汁仲脆唔脆？相信大家都聽到啦，仍然係好鬆脆嘅。咁就酸酸甜甜幾開胃嘅。咁啊都係靠個醬汁。咁我嗰個醬汁其實都幾好食。咁撈埋落呢個豬扒度咧都夾嘅。跟住就試下呢個 fillet 嘅部分啦。咁 fillet 嚟講咧都鬆脆㗎，不過咬落去咧肉質比較紮實少少啊，因為比較瘦啲，冇咩肥膏嘅部分。肉味兩款咧都差唔多，唔算太濃豬味。咁係早幾日咧，我哋去幫襯過一間成狀嘅豬扒，個豬咧豬味係濃啲嘅。咁但係以呢一個明治亭嚟講咧，我覺得我自己會比較中意食普通豬扒呢一款多啲，係啦，因為佢比較肥少少啦。咁但係普通 fillet 呢一個咧就瘦少少啊。咁大家可以自行判斷嗌邊一款啦。我想補充翻咧，呢個豬柳咧唔係韌嘅部分嚟嘅，即係呢個 fillet 唔係韌嘅部分嚟嘅，佢只不過係相對係豬扒係比較紮實、比較韌。咁但係咬落去咧都未至於話韌到咬唔落嘅。佢本身都係咬落去咬得落係腍嘅質地嚟嘅，亦都唔係話好似香港嗰啲鋪頭咁落咗啲鬆肉粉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呢一款都試得過嘅。跟住落嚟咧就試一試呢一個我哋加錢嗌嘅免治豬肉餅。咁呢一塊嘢咧就500 yen， 即係計翻30蚊左右。咁可以試一試呢一款嘅味道又點啦？切落去都好鬆脆下。睇落咧就有冇落到薯仔咧？餐牌咧佢就冇寫有薯仔嘅。學多幾啖嗒針啲之後咧，應該相信咧佢係落咗一啲香料啦，同埋可能有落少少薯蓉碎。咁但係就唔似話香港嗰啲日式薯餅啊、牛肉薯餅咁樣成塊都薯蓉嚟嘅。咁佢主要都係免治豬肉為主嘅。咁我覺得 OK 嘅價錢。今日呢一餐飯咧嗌咗3樣嘢咧，總數咧都係3350 yen， 即係幾多錢啊？即係計翻都係200零蚊，使唔使200蚊啊？好似都未必需要200蚊添，200蚊可能有找啦。咁計翻咧，其實算非常之平嘅價錢啦。咁當然佢豬嘅質素咧，係真係冇成狀咁靚嘅。咁但係你諗下成狀嘅價錢咧，今日成餐2個定食加1個小食，先等於成狀嘅一份豬扒喎。咁都係嗰句啦，1分錢1分貨嘅。咁我覺得以呢個價位嚟講咧，佢豬扒算幾好食嘅。另外都想提提佢個米啊，
咁呢一間明治亭佢個米呢，其實幾靚下嘅，即係食落去個口感唔錯。咁反而呢，上次豬扒好食啲嗰間嘅成狀呢，佢個珍珠米就唔係好掂，係啦，都估唔到，可能因為係小店經營啦，來貨攞貨嘅問題啦。咁反而呢一間明治亭有幾間分店呢，所以佢個米呢係靚少少嘅。咁原來咧呢度有個角落頭咧係可以俾大家自己攞一啲咖啡茶飲嘅，咁都係唔使俾錢嘅住客就可以嘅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lounge 嚟嘅，咁啊模仿翻圍住個暖爐。點解話真係其實係一個暖爐咧？咁就唔知啦，因為而家冇點着。咁但係可以喺度攞嘢飲嘅。咁咧我哋住嘅房型咧係可以浸溫泉嘅，就呢個 Hot Spring Spa。裏邊係唔俾着拖鞋。沿住右手邊走廊一路行入去坐 lift 咧，就會去到溫泉嘅位置噶啦。不過由於唔俾拍攝咧，所以就冇辦法拍俾大家睇啦。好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會試下咧食今日晏晝買嘅呢一款甜品嘅。咁啊，佢有份單張啦。咁啊，見到咧呢一款嘅甜品咧，中間係空心軟心嘅。咁啊。應該咧就係嗰個芝士蛋糕先係咁樣嘅啫，咁啊應該呢個就其中一份啦，藍莓芝士蛋糕係啦，咁不過最好食嗰款咧軟心芝士蛋糕就買晒啦，咁而家揀凍定熱嘅，咁我哋揀凍啦，咁另外就係一個普通嘅布甸咯，咁都試一試係咩味道，係吉士布甸嚟嘅，咁我哋首先就試咗芝士蛋糕先啦，好，咁啊切開睇睇先，包根出嚟。好，咁啊見到咧係一個好 creamy 嘅烏士嘅芝士蛋糕啦，我見到裏邊有餡嘅，咁我哋試咗咧真係非常之 creamy 好濃嘅芝士味，咁我覺得呢一款咧值得推介嘅，真係值得買嚟試下。不過好可惜今日就買唔到純芝士味嗰一款，咁啊淨係得藍莓呢一款，咁但係都非常之唔錯噶啦。另外呢一款咧我哋試埋啦，就係普通嘅布甸啦。OK，哇！即刻就見到佢下邊嗰啲嘅焦糖就湧上嚟啦。好，咁啊，頭先啱啱試咗啦，好香嘅雞蛋味啊，佢嗰個雞蛋布甸非常之濃郁嘅雞蛋味。幾好食嘅，但係我自己個人咧就比較中意呢一款嘅芝士蛋糕多啲啦。咁價錢方面咧，頭先我哋買嘅時候咧，冇記錯咧，芝士蛋糕係貴啲嘅，400幾 yen。咁另外呢一個普通嘅布甸咧就平少少，就300幾 yen嘅。